今日我哋喺呢個主演節後嘅星期五啊，我哋嘅讀經咧係嚟自福音路加嘅福音，講到耶穌醫好一個癩病嘅人。呢一個人嘅祈禱，佢嘅祈求咧係我哋祈禱一個嘅模範啊！佢嘅謙卑啊，佢俯伏，佢稱呼耶穌係主。然後咧，佢話：如果你願意啊！我哋好多次祈禱咧，就係我要啊，我命令天主呢樣嘢嗰樣嘢嚇，天主要做晒我要嘅嘢。但係呢個人咧嚇，佢俯伏嗰個姿勢，當然佢係有癩病嚇。但係呢一份嘅謙卑，佢嘅祈求，佢話：如果你願意，如果天主係你嘅意願，而我哋時時咧都喺生命之中咧，跟住天主嘅意願啊，活喺天主嘅呢個祝福裏頭。恭讀按聖路加所在，耶穌基督嘅福音。有一次，耶穌在一座城裏，看有一個遍體長癩的人，見了耶穌，就俯首至地求他說：主，你若願意，就能潔淨我。耶穌便伸手撫摸他說：我願意，你潔淨了吧。癩病就立刻由他身上退去。耶穌切切囑咐他，不要告訴別人，並說：但要去叫司祭檢驗你，為你的潔淨獻上梅瑟所規定的，給他們當作證據。他的名聲更傳揚開了，遂有好多人齊集來聽教，並為治好自己的病症。耶穌卻退入荒野中祈禱。基督嘅福音。正話咧提到呢一個嘅祈禱嘅態度。佢俯伏喺個地啊，為猶太人咧俯伏喺個地度咧，你係向住天主。當然都有啲人可以解釋，因為佢有癩病，佢唔想人睇到佢個樣，所以咧佢俯伏喺個地度。不過佢祈禱講主，呢個主亦都有人可以講話主可以好多意思，但係配合埋前面嘅動作咧，係真係講緊向住天主講嘢。然後佢咧後邊講你若願意啊，好多人嘅祈禱咧就我要呢樣，我要嗰樣啊。我哋好少咧真係祈禱咧會諗下天主一件事發生，你想我點？你要我睇到啲咩啊？如果我哋真係咁祈禱咧嚇，我哋係尋求天主嘅意願咧，天主一定俾最好嘅嘢我哋啊。所以呢個你若願意咧，係我哋祈禱嘅態度啊。我好記得同一啲人，尤其是嗰啲心裏頭極度怨恨嘅人咧，你同佢傾偈，一開頭佢唔係想放低自己嘅情緒，佢即刻同你講：呢個人咁對我，呢個人咁樣最後尾佢嘅心境咧喺外邊睇到嗰啲人係冇自己嘅，所以呢一份我哋點能夠真係喺天主面前，我哋係睇到自己呢個人嘅態度係好需要我哋學習啊！然後佢收尾講：你願意咧，你就能夠潔淨我。當然佢有佢嘅期望，但係佢講嘅你願意唔願意？我哋生命咧係要做天主要我哋做嘅嘢咧，咁我哋唔會出錯。有時時要天主做我哋嘅嘢咧天主有陣時唔會睬我哋，因為係冇意思嗰個唔係我哋最需要嘅嘢。所以今日讓我諗下，我哋要求天主讓我知道我有我嘅要求，但係最緊要係聽下天主話俾我聽係乜嘢。後面判決咧仲好笑因為呢個喺另外一個聖經嘅記載，我哋好清楚知道耶穌話俾啲人聽：喂，你唔好講俾人聽，你去做咗你要做嘅嘢得啦。因為佢有癩病，佢必須要去司祭嗰度咧去檢驗嗰個人，認為佢冇事之後咧，佢要做一啲
因為唔潔淨，佢做呢啲取潔禮或者呢啲去證明自己。然後咧但係後邊嗰句説話，他的名聲更傳揚開了。呢度路加冇直接講呢人出嚟，仲大聲講啦，喺第二個福音有講啦。呢度用好隱晦地，佢名聲更傳開咗，邊個傳開？咪就嗰個人咯。所以好多人聚集起嚟聽佢講嘢，但係為治好自己個病。好啦，佢講耶穌退入荒野中去祈禱，呢個值得我哋問下自己。好多次咧，我哋有少少成功咧，話我哋周街講俾人聽，不斷講，我哋有幾可會靜落嚟去反省下，究竟我哋睇到嘅係咩？耶穌教育我哋唔好為呢個世界嘅事咁陶醉，要退後去睇下。而今日若望所講嘅，我哋嘅得救係因為血，唔係因為淨係水同血，係需要有聖神。因為我哋真係時時喺生活之中咧，無論我哋遇到啲乜嘢，我哋要求聖神咧幫助我哋。因為唯有睇到天主嘅大能，我哋嘅生命咧先有意義啊！否則我哋人咧追求世上嘅嘢咧，我哋冇永生。